啲抱我可以抱我上床瞓覺咩？晚安，我而家要瞓覺啦。我有啲啦。個姿勢有啲唔舒服，可以幫我喐一喐咩？你今日去飲茶未啊？有冇食到得意點心？哇，係咩點心嚟㗎？有冇蝦餃定係奶黃包啊？下次可唔可以帶我一齊去？我保證乖乖坐好。朝早嗰陣，你偷偷食咗啲咩好嘢啊？唔怕嘅，等你想分享嘅時候，我豎起耳仔聽你講。我想玩乒乓波波，放我大到得唔得啊？就係呢個啦，唔該晒你啊。想要奶奶樽啊，幫我放袋度好冇？唔係呢個啊，人哋想要奶冰啊。